一到長野咧，我哋即刻就去 Times 度攞車先啦。咁上野去長野咧，都係搭1個半鐘新幹線就到噶啦。咁佢同你 check 完國際牌，搞掂晒所有手續之後咧，就會同你 check 車啦。咁都係睇下冇咩花痕啲啦。咁基本上你架車唔係甩皮甩骨咧，還嗰陣時咧，佢都收得好爽快嘅。咁有關我租車嘅步驟同埋價錢點樣做、點樣揀，我就擺咗喺最後再講啦。我哋第一次就喺雪地揸車，咁其實好緊張啦，因為再加上咧，佢嗰陣時係話1月11號嚟嘅，咁就話有呢一個10年一遇嘅極端降雪情況。咁我哋最後都真係發生咗意外啦，喺雪地旋轉180度。咁第一日咧就平安到埗咗酒店。好大風雪啊！佢要幫手攞啲篋上嚟。好靚啊！喺鏡頭下扮晒蟹咁樣。你可以鏟晒成架車啊！唔暖啊！其實同出面溫度一樣。幾講㗎？我知啊。但係呢個冰唔想哇！我就係呢嚿冰喺嗰度卡咗幾日。咁老池我就覺得佢係一個非常之新手友善嘅滑雪場嚟嘅。見到佢有11條線啦，佢有成5條線，差唔多一半咧都係綠線嚟嘅。仲有就係你可以見到佢真係超級多餐廳，超級多選擇，而且咧佢嘅綠線咧係又闊又唔會好斜，平均佢嘅斜度好似得8度，所以其實好啱我哋啲新手去玩嘅，唔使驚太斜。咁我覺得佢嘅缺點就係佢嘅票價好貴，8000yen一張。咁一開頭咧就送咗個前菜嘅，咁左邊呢個就係一個炸蘿蔔啦，最好食係個炸蘿蔔，唔好講嘢。咁啊叫咗份葱拌雞皮啦，咁就煙煙韌韌，完全冇雞腥味，酸酸地幾好送走嘅。咁呢間鋪頭佢喺小谷村嘅，佢唔係白馬村嘅。咁我就喺 Google Map 揾到，然之後嗰度有得俾你訂位，好似收1000 yen 左右 deposit 啦。咁基本上都係食雞嘅，好食嘅雞皮餃子，流露餃子冇錯。咁佢係 sell 炭火燒雞，咁都可以見到佢入面咧係喺度燒緊嘅，你睇。咁第二日去護忍神社途中咧，就感受到咧咩叫做架車失控啊！遠距離見到嗰啲黑雪嗰陣時咧，我已經開始減速，減到得20㗎啦。咁但係奈何踩到嗰灘黑雪之後咧，佢竟然開始搶軚喎！咁我就嚇到 PK。咁我隔離嗰個嚇到尖叫，咁
我哋一路聽住啲尖叫聲，咁每人又一路喺度轉，咁啊轉咗大約半個圈，咁啊最後終於停咗。咁啊好彩咧，成條路得我哋一架車，唔全部其他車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咁啊大鑊啦。咁我想模擬翻嗰個情景咧，就用 AI 整咗呢段片出嚟，咁啊俾大家睇下啦。係會靚啲嘅，咁但係問題就係、如果你冇揸車嘅話咧，你要由中社行去澳社咧係好辛苦嘅，因為咧佢一路好大雪、好大風。如果佢唔大雪唔大風咧，又冇呢個景睇嘅，所以就要諗下啦。呢條路都已經好靚啦，你睇下，哇！係咪超靚？係咯，雪國啊！咁我哋喺澳社嘅停車場咧行大約半個鐘咧就會到澳社噶啦。咁好遺憾咧，因為太多人喺叢林周圍大小二便啦，所以佢今年咧就封咗，唔俾我哋行入去澳社影嗰啲杉木，咁啊只可以喺佢封鎖界外面睇一下就算啦。落啊嘛，好戇鳩嘅仲未去到咩？喂，唔好偷步啊你！3、2、1，我收咗皮。哇，贏最快啊！點解交錯嘅？點解全部都撞佢？未死啊嘛喂！兩個都炒車。啊，係啊！3、2、1。我仲踢你添。我攰啊，走啦！
深山之湯。又大又乾淨又靚，lock 卡又唔使俾錢，諗唔到啲咩缺點啊？點解電話係咁嘅聲？咁我今次係喺雷來網度租車啦，咁就最好提早啲租咯。如果唔係，都冇咩車俾你揀嘅。咁啊，揀翻你想租車嘅地方啦。咁我就揀翻長野啦。咁因為我係2個人，咁我揀翻小型車咁就 OK 啦。好，咁一入到去呢，就見到其實佢所有長野嘅車呢都包雪胎㗎啦。咁同埋你可以見到呢，其實冇乜選擇揀啊，因為我揀嘅日子太近啦。咁撳入去之後呢，就見到啲基本資料啦。咁啊，又係包雪胎啦，同埋佢係有 ETC 啦，咁就唔包卡㗎嚇，記住。咁啊，佢又可以俾你睇下呢，你揀呢個 plan 係有咩車啦。咁又有 Toyota 同埋 Nissan 啦。咁就揀翻拎車還車嘅時間啦，同埋地點。咁地點呢，佢係有得俾你睇佢嗰個地方喺邊度嘅，咁就可以 click 翻入去睇啦。咁就唔需要驚去錯地方啦。咁我通常係咪都租 ETC 卡㗎啦？咁啊費事麻煩，咁我 click 翻希望啦。咁又係啦，喺現場俾卡啦。咁嘅記住取消嘅費用呢，咁就唔同時間取消又俾翻唔同嘅錢啦。咁就照入啦，記住係入翻揸車嗰人嘅資料啦。咁有個問題就係我其實一直咧用呢個網租咧，我見唔到有4WD 嘅。咁我最後就發現咧，原來咧要喺租完之後喺佢嘅 message box 咧同佢傾翻你想要4輪驅動嘅車，咁佢就會講翻啲 detail 啊，加幾多錢俾你㗎啦。咁同埋咧，你有咩問題咧都可以喺呢一個信箱度同佢傾偈，佢都覆得好快嘅，你可以睇到。好似我話想轉時間拎車咁樣，我都係喺度同佢講啦，然之後佢都好快已經覆翻我，同埋佢同我講話有個新嘅價錢咁樣咯，就係咁咯。